31條咧就話俾你聽，以下嚟有一個咧 four miscible liquids， 而且係一個 equilibrium mixture 嚟嘅噃。好啦，咁咧話俾你聽咧，喺25度嘅時候咧，個 Kc 咧就係2.5嘅。而喺個實驗裏面咧，我哋先有1 mol 嘅 W 同埋1 mol 嘅 X， 我哋並沒有 Y 同埋 Z 嘅。咁我哋會擺一個 closed container 啦 ，keeping at 25 degrees Celsius。而我哋知個 volume 咧係0.2 dm cube。好啦，咁我哋目標揾咩咧？要揾個 Y 究竟喺嗰個 equilibrium 嘅時候咧，究竟佢係有幾多？好，我哋先咧 set 咗一個 IC table 先。Initially W 咧，我哋有1 mol， 而佢係一個0.2 dm cube 嘅 container， 所以咧佢嘅濃度咧就係5 mol 啦。而 X 咧一開始我哋都有嘅，都係1 mol 喺0.2 dm cube 嘅 container， 所以佢個 concentration 都係5啦。而 Y 同埋 Z 一開始冇喎，咁我哋叫0啦。當佢做反應嘅時候咧，當然而家咧就會係慢慢咁變咗做呢個嘅 Y 啦，同埋咧 Z。咁我哋不如叫個改變咧叫做加 Y， 而相應住咧 W 咧就要減 Y。X 都係要相應住咧減 Y， 因為咧個 mole ratio 係 1 to 1 to 1 to 1， 所以最後結果得知就係、其實啦，而家我哋嘅目標就係喺 equilibrium 嘅時候咧 ，W 咧係5減 Y 嘅濃度 ，X 咧就係、都係5減 Y， 最後 Y 同埋 Z 都各自係 Y 咁濃啦。而佢俾一樣嘢嚟嘅喎，就係個 Kc 係 2.5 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啦，我哋 set 翻條式啦。Kc 咧其實就係等於 product Y 喺 equilibrium 嘅情況啦 ，Z 喺 EQM 啦，同埋 reactant 即係 W 啦，喺 EQM 嘅情況啦，同埋 X 喺 EQM 嘅情況啦。咁我哋慢慢 plug in 啲數字啦 ，Y 先。Y 就係 Y 啦 ，Z 個濃度都係 Y 啦，咁 W 咧就係5減 Y，X 咧都係5減 Y， 而得知個 Kc 根據題目咧就會係 2.5 嘅，咁我哋照抄啲數落去啦。好，咁當我哋細心計落去嘅時候咧，就係左邊唔變住先，其實右邊咧就係 Y square 除翻開5減 Y square， 好啦。跟住調過去左邊啦，將呢抽嘢調過去左邊，所以就係 2.5 乘翻開5減 y square 等於翻 y square。咁我哋再 expand 喎，係咪？ 2.5 變先，就係25啦，減翻開10y 加翻 y 嘅2次方等於 y square。好啦，跟住繼續落去啦， 2.5 乘以25就會得出咧呢個嘅 62.5 減翻開咧。2.5 乘以10，即是咧25個 y 啦，再加翻2.5個 y square 就等於 y square。咁所以咧再調個 y square 咗過去啦，即是左右兩邊一齊減走佢啦，所以咧就會得出咧 62.5 減25y 加翻 1.5 個 y square 等於0。咁用呢個嘅 formula 01啦，你就會得出咧 y 點06我咧呢個 13.6， 不過咧有一個數係冇可能嘅，你咧冇理由咧5咧係可以減走 13.6 嘅，會用得多過本身佢有噶嘛，係咪？佢最盡得5啫嘛，本身係咪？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就會知道呢個數係假嘅。好啦，咁所以咧而家我哋就會知道咧其實個 y 係 3.06。咁我哋答翻啦，其實 y 而家咧個濃度咧就會係喺達到 equilibrium 嘅時候咧，就係 3.06。咁其實你想知道幾多 mol 咧，就會將嗰個 molarity 咧乘翻開嗰個嘅 volume。你想知道佢 mol 數啦，就係 molarity 乘翻開 volume 0.2 dm cube。咁所以你理應上咧就會得出咧呢個嘅0.612，亦都即是答案咧係呢個 boil 啦。